Hello， 大家好，我係 Nisa， 我係 Angie， 我係 Michelle， 大家好。咁我哋咧今日就收到一個讀者嘅問題，覺得佢觀察到有啲朋友咧有個現象喎，咁咧就係佢哋好似都喺呢個身心靈嘅修習路上一段時間啦，咁就又都上咗一啲堂啦，可能就學咗啲工具啦，咁然後咧就知道其實我哋首先可能都要由療愈開始啦，原生家庭啊或者關係啊，子女啊父母都好啦，咁但係去到一個點咧就覺得咦點解好似開始要面對實際問題或者去要做一啲改變嘅時候咧，佢突然之間進入一個狀態，就會講一啲好熟悉嘅金句，譬如佢嘅生命自然有佢嘅軌跡啦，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啦。咁我停咗喺度。咁我哋嘅攝影師咧就好奇啦。咁呢個情況係咩咧？咁我哋有傾咧，就發現會唔會有可能係屬於一個靈性擾動嘅情況咧？咁所以咧就想請 Michelle 可以就住呢個情況，可唔可以再講多少少咁樣？當然可以啦，即係靈性擾動，英文其實係 spiritual bypass。咁某程度上咧，就係我哋可能喺生命中自己有啲嘢都未想去面對，可能甚至係想逃避，譬如咧想逃避同屋企人嘅關係，然後咧可能就喺呢個生活當中咧就去做好多所謂我哋嘅善事啦，就係譬如去幫人去做義工，或者去做任何其他想做嘅嘢，熱情所在嘅嘢。咁反而做緊熱情所在嘅嘢咧，但可能同自己屋企人嘅關係咧，仲未去修和得到，仲未同屋企人相處到，咁就有機會呢個係可能啱啱你提到嗰個 spiritual bypass。同時其實亦都好難去確定究竟佢係唔係嘅。其實一個人係咪 spiritual bypass 咧？其實講真，只有自己知道。不過當然可能個能量散發出嚟咧，呢個人唔係好真實，唔係好 authentic 嘅時候咧，可能的而且確佢的確係喺呢個spiritual bypass 逃避緊未處理嘅課題，而去做緊其他嘢嘅呢個狀態入面咯。我同意係好難去辨別，因為好似你咁講，可能佢哋就會一方面去投入去真係做好多真係幫到人嘅東西嘅，其實或者去貢獻好多時間去好多團體啊，或者服務咁樣樣咁。一方面可能佢哋真係通過呢啲機會令到自己個狀態不斷提升啦，或者學到好多嘢啦。咁但係所以好難辨別究竟佢係用呢樣嘢去迴避佢本身生命真係要學習嘅課題，定係其實佢係希望喺嗰個地方成長，或者再磨練先至再翻去。其實我覺得真係好難去分嘅，其實係因為一路做嘅時候，你冇嗰個覺知，你根本唔知道原來我 bypass 緊。咁呢個點樣可以提升到咧？呢個一路即係以嚟我哋嘅修練啦，即係譬如我哋靜心，我成日都好多人問我點做到咧？其實我哋即係好落地，就係每一日我哋有冇持續去即係靜心，回到翻自己嘅呼吸，回到翻自己嘅身體。點解呢啲重要咧？就係因為我哋開始去 get in touch with 自己嘅身心，然後我哋就會好覺察到自己究竟係唔係有內在嘅矛盾出現啦，無論係能量層面啦、思想層面啦。定係我哋靈性嘅層面，各方身心靈，我哋有冇矛盾出現？身體有冇唔同嘅狀況出現咧？咁然後你同嘅屋企人嘅關係，或者同其他朋友嘅關係、人際關係入面，有冇衝突？有冇自己就算冇同人哋有衝突，會唔會自己內心都有好多衝突咧？呢啲都係我哋自己可以去衡量自己、覺察自己呢一刻究竟係咪逃避緊一啲嘢，而去做啱你所講嘅有一啲熱情所在嘅 project。去真係自己去做啊？定係其實係，我都唔係好想處理同人仔嘅關係，等我忙啲，出多啲街，咁我就唔需要再面對嗰個關係啦。或者就算嗰個人唔喺你身邊，都可能唔代表你冇逃避嘅，而係可能係喺我哋內心深處，我好忙碌，我就唔使接觸嗰個我唔開心嘅自己，我失落嘅自己，我抑鬱嘅自己。咁但係嗰啲嘢其實唔會消失嘅。嗰啲嘢只係我哋數落地氈底，某一天一定會爆發出嚟嘅。咁所以就係我成日都講嗰啲嘢數落地氈底嘅時候咧，起初到唔係好多嘢嘅時候咧 OK 嘅，但係到儲得越嚟越多嘅時候咧，嗰啲臭味開始出嚟啊。咁譬如我啱啱冇耐前做過一個催眠嘅個案，就係佢會突然之間某一天覺得自己好焦慮，然後其實去looking back 佢嘅生命嘅話咧，其實嗰個焦慮絕對不是突然發生，而係有好多一輩子覺得自己唔夠好啊，覺得自己唔值得啦，不斷去證明自己嘅嘢咧，然後累積到去某一個生命嘅情景會出現咗，令佢去反思自己嘅呢個部分，就係譬如俾公司老闆
大家都針對佢啊，佢覺得啦，當然啦，佢覺得其他人針對呢個係佢嘅視覺嚟噶嘛。咁但係呢個視覺其實正正就係反映咗佢內心可能就係好想去證明自己，好覺得自己唔夠好，然後係完完全全反映俾佢聽，然後甚至老細係炒咗佢，咁令到好難受，就係話覺得係個好大嘅創傷。咁然後下一份工之後咧，對住老闆就好焦慮啦。咁所以某程度上呢一個焦慮咧，唔係我哋嘅敵人，其實係嚟提醒我哋嘅。我哋生命中嘅情緒咧，其實我哋唔需要覺得我要去消除我嘅焦慮，我要去消除我嘅抑鬱，其實係靈性生活某程度上係容許接納。我成日都講就係我哋要 fully experience， 即係完全去經驗呢一種抑鬱、呢一種難過、呢一種唔開心嘅感覺，完全全去跳入去啦，去經驗呢種感受咧。然後呢種感受、呢種難過啊、抑鬱啊、痛苦啊等等呢啲感受，完全經驗佢嘅話咧，呢啲感覺係會消失嘅。但係如果我哋未完全經驗咧，就係好似喺垃圾堆入面，佢遲早會發臭，然後以生命中嘅唔同情景讓我哋見到，所以係生命係絕對會展示俾我哋睇㗎。